Hello，Hello，大家好，今日咧又係嚟到溫哥華直播啦，咁啊真係哇好耐，好似好耐啊，隔咗好耐冇開咪咁樣啊嘛，咁啊都係啦，因為近排好忙啦，咁即係哇忙到咧係即係連瞓覺嘅時間都唔係好夠噶嘛，咁而且即係我哋每個人啦吓，即係我哋嗰啲普通人啊，即係貼地嘅人咧，即係有個壓力大到咧，即係瞓又瞓得唔好，瞓又瞓得唔夠咁樣啦，咁當然即係，唉，都係要努力啊吓，咁樣咧，即係都係要努力向上啊，天天學習啊，係嘛？咁啊好啦，咁啊今日咧，即係嗰個題目咧，咁啊即係本來咧我就預備咗一啲健康嘅小知識同大家分享嘅，咁啊點知咧，哎呀個 file 咧壞咗喎，真係已經係，真係已經整到尾聲㗎啦咁樣，點知個 file 壞咗，唉算啦，咁啊不如講個第二樣嘢啦咁，咁啊其實咧即係忙還忙啦吓，咁有時咧我都會即係可能因為即係成日都話，即係一日24小時真係即係連瞓覺嘅時間都唔夠啦吓，即係成日覺得哇一日24小時好想做好多嘢，咁啊同埋咧就係哇唔即係連瞓覺都想話學多啲嘢咁樣係嘛？即係想知多啲嘢，認識呢個世界多啲啊嘛？即係無論係知識型又好，啊八卦型又好啦，娛樂型又好啦嚇，咁啊有時咧，即係以前啦嚇，即係上年咧，即係可能咧有啲網友都會知道我，喂成日都追住河馬嗰啲啦嚇，咁啊追到一個點咧就係、哇一日24小時好似即係廢寢忘餐啊，睇完日更又睇完啊，又睇下無良軍師啊咁樣。個個台都走去睇下嘅咁樣啦，咁啊係咯，咁啊即係都係八卦下，同埋即係睇下，哇！呢個世界有啲咁嘅人嘅喎，咁樣咁好啦，咁啊係唔好講咁多住啦。咁啊近排咁啊，即係當然我都有睇河馬啦，咁樣即係雖然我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跟得咁貼啦，咁因為我自己咧不嬲都係跟開外國嗰啲 news and streamer 嘅，咁啊即係例如好似 Ice Poseidon 啊、Johnny Somali 啊，即係 Johnny Somali 嘅 legal name 啊。佢嘅真名咧係叫做 Ramsey Khalid Ismail 咁樣啦，咁係啦，咁啊仲有佢個拍檔啦，幫佢影即係揸機拍佢影嘢嘅咧，嗰個叫 Gino 啦，咁啊爭啲瀨嘢啦咁，即係當然啦，好多 news and streamer 嘅 TikToker 啦嚇，即係 news and streamer 咧唔一定係喺 YouTube 噶噃，可以係其他即係平台啦嚇，咁即係當然我不嬲即係。即係唔好以為我淨係喺 YouTube 嗰度打滾啊嘛，即係十幾年都唔係啲咩，我哋唔係夜宵嘅咁係咪？咪即係有其他平台嘅咁我都有喺其他平台嗰度打滾嘅嚇，咁啊唔係淨係 YouTube 嘅，咁所以咧即係就話好忙啊，好忙啊，喂唔見你蒲頭嘅，咁其實我有蒲頭嘅，不過就係喺唔同嘅平台啦，咁啊 YouTube 咧真係只係其中一個平台咁樣啦，咁好啦，咁即係都跟開啦。咁啊，最新今個禮拜咧，哇，又有個 Newson Streamer 啦。咁啊，去咗泰國喎，係一個美籍嘅韓裔人男仔。哇，佢個樣啊真係核突到咧，我真係見到佢個樣我都想反胃啊。但係咧，但係啲人咧又要即係做埋啲即係惡搞嘢啦，咁啊 Newson Streamer 啊嘛，話到明咁樣。即係有好多咧，佢哋都係即係有大份啦，我唔敢講全部，但係有大部分咧都係有案底啦。佢哋為咗刷流量去做埋啲犯法嘢啦，公然犯法，要人幫佢影住佢做啲犯法嘅嘢，我嚟刷流量，我嚟賺錢啦咁樣。咁當好老實講嗱，網絡賺錢咧有好多方法嘅，但係咧就唔需要做埋啲犯法行為去引人注意啦，即係話可能你要 get attention 啊咁樣，又或者係一有起事咧，即係啲人咧，呢啲人咧係冇 accountability 啦，即係佢哋係不負責任啦，唔會承擔佢哋自己嘅後果啦，佢哋就一有起事咧就匿埋啦、縮沙啦，又推卸責任啦，推俾第二個啦，所以咧呢啲所謂嘅 nuisance streamer 嘅啲識嗰啲拍檔咧係冇朋友嘅。有喜事就賴個拍檔，賴個朋友，乜嘢都懟晒去隔離嗰個人身上嘅。所以咧，呢啲咁嘅人渣啦吓，咁啊，即係都係好唔掂啊，係啦。咁同埋咧，而家咧，因為即係可能有好多人就講話，誒，我哋都唔中意聽 Newson 咩 Johnny Somali 嘅 Newson Stream 啊，關我咩事啫？我喺香港嘅喎，咁樣。唔係啊，其實真係唔係嘅，因為咧。
你以為得一個 Johnny Somali 咩？但係呢個世界好多個 Newson Streamer 嘅，好多 Newson Streamer 可能喺 TikTok 嗰度啊，可能係即係好多時喺 TikTok 嗰度你揾到啦咁。好多時呢啲 Newson Streamer 咧，佢哋咧犯咗案之後咧，即係可能你以為哎呀，即係有起事啦，拉咗佢啦，佢就話我哋 pranks 啫嘛，我哋玩 prank 啊，整蠱你嘅啫嘛，咁啊整蠱遊戲啊嘛，我係叫 prankster，俾人整蠱個叫 prankster 啊。Prankster 啦咁。咁啊，但係咧呢個世界唔同咗啦，我唔係話好似細路仔咁啊，我整個塑膠曱甴咁啊，擺喺你個膊頭度，哎呀，整蠱你好好笑咁樣。唔係呢啲咁樣啊，即係唔係呢啲咁嘅整蠱。你係講緊犯法嘢，會傷害到人，又可能會有機會傷害到自己，而且你係公然犯法而無視法律嘅時候咧，仲要係有起事嘅時候推卸責任嘅話咧。呢啲係唔可以原諒咯。咁 Johnny Somali 比較即係出名啦嚇，出名咁所以咧，即係有啲網友可能覺得，哇！你都唔講啊成咁樣。咁但係咧，而家咧就係話，你引起全世界嘅人咧去關注咧，佢影響你唔止係話你唔好以為唔關你事，係其實你係影響到其他人嘅。即係點樣影響到其他人咧？而家有好多即係全球啦嚇，有好多人咧就係話，我好驚佢喎，即係而家咧去旅行咧揸相機咧，哇！你攞部相機出嚟影一影啫，人哋以為你係哇喺度拍片喎咁樣。你稍為拍片話，讚下啲嘢食啊，我啲和牛幾正啊咁樣成。哇！人哋以為你唔准拍嘢，唔准拍嘢咁樣，因為人哋驚你唔知喺度講乜噶嘛，又唔知你又唔識嗰種，你又唔識人哋當地嘅語言喎，咁你溝通上已經係即係蝕咗章啦，係嘛？咁啊，同埋咧就係話，你有時影嗰啲嘢咧，可能你去到當地嘅時候係犯法嘅。咁同埋咧嗱，好似最簡單啦，就係你話去日本嗱，即係香港人好中意花鄉下噶嘛，係嘛？去日本拍嘢、影嘢嚇，影拍攝咁樣啦嚇，公然犯法都唔知㗎喎。咁嗱可能去日本、韓國，佢哋有肖像權嘅，你唔可以攞住部機周街影咁，影到人咧，你一定人哋如果話人哋你因為有肖像權啦，同埋唔可以未經同意、未授權去影人哋個樣，嗱呢個好緊要嘅。咁好啦，即係都好多香港人都未必知啦嚇，知又公然要繼續做啦。咁又譬如去日本餐廳度食碗拉麵，話哇嗰個哇3萬蚊嘅和牛幾靚幾正，我幾威水啊咁樣，即係哇！我真係唔係好頂得順，即係你要晒命唔緊要，不過咧，如果你又影到個 chef 啦，又或者影完嗰碗麵咁，或者可能因為你唔人哋有權去同你講話，no video。No video, no filming, OK, no photo, no photo 咁樣。咁人哋唔知你講緊乜，咁你喺人哋嗰間鋪頭度食緊拉麵，不代表你係有權可以公然去拍攝，OK？咁啊，即係呢啲係不明文規定，咁你去得人哋嗰個餐館啊、餐廳啊食嘢啊咁樣。如果個廚師或者當地嗰個職員啦、服務生又好啦嚇，即係侍應啦嚇咁樣，覺得佢哋有冒犯嘅話咧，佢哋可以有權叫你停止拍攝，因為你喺佢個地方嚇，即係可能你可圈可點咗話，喂，呢個公眾地方喎，我俾得錢你，我俾得錢你啊，咁我就可以喺度拍嘢㗎啦，咁樣錯啦，係啦，咁樣。即係香港人成日都犯埋好多呢啲咁嘅錯誤啦嚇，咁啊再加上好似譬如之前有個香港嘅師奶啦，東張師奶啦嚇，咁啊走咗去看精幕啊，係啦，韓國看精幕嗰度啦，諗住去旅行啊，影下自己去啊看精幕啦，咁啊影啊，咁但係佢又影到人哋啦。你要影嘢咧，首先看精幕係不准拍攝，唔准影相，唔准拍片嘅咁樣。咁人哋咧好多時咧，你會喺嗰度見到嗰啲門口已經棟住個牌啦。你唔識字唔緊要，佢整埋個相片，俾個圖樣俾你啊，有個相機交叉佢咁樣，有個攝錄機交叉佢，你都會知道，一個正常人都會知道係唔准拍攝、唔准錄影嘅咁樣。咁啊，同埋呢啲根本就係話你入去拍，你咁話，偷雞冇所謂啦咁樣，俾人捉到。
仲要影咗個片段係影到人哋冇着衫，同埋影到側邊仲有即係呢個場係公眾地方，唔係你擁有，唔係你私人地方，唔係你玩晒，你唔係你包場噶嘛。就算你包場都唔 suppose 係拍嘢噶嘛。咁好啦，咁你仲要影到人哋冇着衫喎，哇！仲唔拉咗你咩咁樣？咁咪先知道後悔，咁啊仲要坐埋監，仲有案底。咁呢啲話俾你聽，案底咧個後果好嚴重嘅咁樣。咁啊，即係如果你係 nuisance streamer 嘅，你係作奸犯科，係即係當飲茶食飯咁樣啦嚇。咁啊，即係等閒之事話咁樣，咁啊唔緊要啦，係咪？你本身係壞人嚟嘅，咁你咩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普通人，你係旅遊人士，你公然犯法，又或者你唔知道當地嘅文化同習俗同埋規例法律嘅時候，你又唔覺意犯咗法，好多時候咧，如果喺法律嘅層面上邊咧，就係冇得原諒嘅，係啦，唔可以話不知者不罪咁樣啦嚇，唔可以咁樣嘅咁。咁好啦，咁啊，即係都係嗰句啦咁，即係都係話你話不知者不罪，細路仔唔識嘢啫，啊，即係你做咗大人就唔可以咁樣嘅，咁啊，即係都要謙虛啲咯，謙卑啲啦，即係話承擔自己嘅責任啦咁。咁如果話，唉，我唔知，但係如果有人提咗你，好心提咗你，你仍然都係犯法嘅話，就真係罪加一等啦咁樣。咁好似嗰個東張肥師奶係嘛，東張師奶啦嚇，咁佢就去咗汗蒸幕嗰度啦，犯咗法啦，坐咗8個月監啦咁。咁啊，即係近呢一年啦嚇，應該話近呢大半年啦，咁就睇咗即係學習到好多一啲即係 Newson Streamer 啊嗰啲韓國嘅法律知識啦。咁我一諗到，哇！其實可以喺度開一集咧，同大家分享下嘅喎，咁樣。咁啊，即係未完嘅，嗰個 Johnny Somali 我不嬲都追緊嘅，咁啊，即係睇下佢幾時收皮啊，咁啊，都差唔多埋單㗎啦，過多幾個月啦，咁樣咁啊，而且係不斷啲罪名係咁加上去嘅，做都要做到佢坐多幾多年啊，坐到幾多年就幾多年啦，咁樣。咁啊做一個阻嚇作用啦，咁韓國佢哋嘅招數又好勁嘅，咁啊而家都係做緊嘢嘅咁樣啦吓。咁啊講翻嗰個即係嗰個即係嗱，同香港人貼近啲啦吓，唔好話又話唔關你事啦。咁你又話，唉，嗰個汗蒸幕東張師奶啊吓，就去汗蒸幕度影嘢，俾人捉到，跟住坐監，坐咗8個月，跟住咧就翻出嚟咁樣。咁啊有案底啦咁樣。詳細嘅法律嘅嘢就唔多講啦，但係我講下而家後果係點樣啦。咁除咗佢要罰錢啦吓，即係罰錢之外咧咁樣，因為佢嗰個情況係好嚴重啊。呢個係同性有關嘅犯法嘢咧，係一定係好嚴重嘅，所以咧唔好以為，不知者不罪，影下相啫，拍下片啫咁樣。佢有關於性嘅嘢就好嚴重啦，罰得好重嘅。咁除咗佢罰錢啦，咁佢已經呢個女人咧嚇，呢個師奶咧已經係揾咗律師啊，又傾又成啊咁樣。香港政府冇人幫佢，即係作為香港人係一個好可悲嘅事。有咩事就揾東張，而香港政府係一樣嘢、一粒嘢、一樣嘢、一點嘢都做唔到，亦都冇話要幫香港人。即係如果喺香港人喺海外出咗咩事嘅話咧，香港政府係唔會幫你嘅，亦都唔會理你嘅。所以全本特區護照啊，真係廢啊，好廢咁樣。好啦，唔好講呢個政府嘅問題，講下案底嘅問題啦嚇，即係講翻呢個汗蒸幕啊，講下呢個 Newson Streamer 啊，講下你海外犯法啊咁樣啦。咁啊，佢已經係即係叫做話輕判嘅啦，坐咗8個月，同埋罰咗幾十萬港幣咁樣啦，咁即係算係輕判嘅，因為佢講到咧係話，哎呀初犯無心嘅，有協議。
咁啊，呢樣好緊要，有協議講咗對唔住，係啦，即係有懺悔啦，即係有 show 到俾個法官睇，話我有懺悔啦，我唔好意思啊，對唔住啊咁樣，咁就都要坐監同埋罰錢啦。咁罰嘅金額同埋坐監嘅嗰個時數啦嚇，嗰個月份咧就係已經係好輕噶啦咁。咁好啦，你話，今次唔使坐好耐監，唔使話咩算啦，見唔見錢就算啦，唔見幾廿萬，執翻條命咁翻嚟啦，咁好後悔啦咁樣。咁啊，對嗰個師奶嚟講咧，係一個終身抱憾啦吓，咁樣，因為你有案底咯喎，無啦啦影幅相，拍條片就有案底啦吓。咁呢個係全球性嘅，你唔好以為哇喺韓國有案底又唔緊要啦，香港有案底又唔緊要啦，呢個全世界嘅。咁你唔好以為而家即係科技咁發達咧咁樣。咁你咧出去咧，你想離開香港咧，即係你出生地啦，或者你嘅長居嘅地方啦，或者你有資格喺某個地方住啦，即係你係嗰度嘅居民或者公民啊咁樣，咁你喺嗰度住梗冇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想再次出去，再去旅行嘅話咧，或者去邊度搭飛機，唔好話去旅行啊。你淨係買機票、搭飛機、安排行程咧，你以後呢一世咧都有麻煩。係啦，點解咧？如果首先你有案底，你好多國家咧都唔俾你入境嘅。你入境嘅時候咧，你要填張入境紙，又或者而家咧好多時都科技進步啦，全部都網上搞掂嘅，或者係網絡通晒嘅。咁你出發之前，我話我唔理你話我大把錢，我有機票啊，成我有錢買機票，我有錢俾酒店啊，咁啊點樣吹咩咁樣？好啦，你你買機票 OK，你買機票係你有錢你嘅事，但係人哋俾唔俾你上機咧？咁首先就係話，我咧嚟加拿大玩啊，咁樣咧，咁我就咁我咪搭國泰咯，或者搭加航咯，有乜問題啊？咁樣，咁我喺韓國有案底啫嘛，咁我都唔關其他地方事噶啦。咁你錯啦，你錯啦。咁啊係乜嘢咧？咁樣就係話你有案底，無論你個案底係韓國、日本、香港、加拿大、美國、澳洲邊度國家地區邊度都好啦咁。你入境之前咧，你譬如你而家好多時都話網上登記咗先啦，咁樣網上登記，你去到每一個地方，你每一個國家都會問你一條問題嘅，就係你有冇案底？你唔可嗱，你誠實啲喎，OK？你話有嘅，佢即刻你網上登記嘅時候，佢可能即刻話俾你聽，我唔批你嘅入境簽證，咁呢個你已經玩完嘅啦，唔使上飛機啦。咁好啦。你話我繞過去啦，咁我落地簽證啦或者我落地填紙啦、填表格啦、手寫填啦，唔好話網上登記啦咁樣。因為而家科技發達，而家網上登記好多時啲即係國家咧都會要人哋咧係網上登記啊，預先登記咗嘅，就唔好話落地先至填張 form 咁樣啦。咁即係而家好多嘢都開始電子化啦咁樣，同埋互通嘅。都會互通嘅。咁如果你去日本，去日本咧，佢又係要登記啦，預先登記啦咁你話，我唔去韓國玩咁嘛，最多而家咪去日本睇櫻花咯去日本浸溫泉咯咁樣。我以後都唔去韓國啦咁樣。咁呢個東張師奶咧都好慘嘅，因為咧去日本咧，咁日本又係話啦，日本你又要網上登記咗先出發噶嘛，咁人哋問你有冇案底啦，而家最新嗰條 form 咧都講到明啊，你有冇案底啊咁樣啦，因為佢要杜絕翻嗰啲 nuisance streamer。係啊，nuisance streamer，咁佢哋有啲案底咧，佢哋係直頭係禁止俾佢哋入境嘅，咁樣啦，即係唔想冇一個國家冇一個地方想即係唔會歡迎一啲麻煩人有案底罪犯去入嚟佢個國家搞震冇幫襯嘅咁樣。咁所以嗰個東張師奶咧真係一子錯滿盤皆落索啦咁有案底啦咁樣。咁我話你話我唔去日本，我唔去加拿大，我唔去韓國，唔去日本咯。咁去加拿大都要填 form 㗎美國仲更加嚴啲添咁樣。
好啦，我當你繞過晒呢啲電子登記嘅嘢啦，咁樣你話我落地先咩啦咁樣。OK，咁啊，咁你落到地填表格啊，手寫填啦，咁啊，你去到嗰個移民官咧嚇，即係過關嘅時候咧，就可圈可點啦。因為佢個官威就好大嘅，佢可以有權酌情俾你入境或者唔俾你入境。咁佢而係唔需要同你解釋咁多嘅，所有國家都係。所以有時咧，你睇新聞咧就話，誒點解香港入境處就禁止一啲外國人入境啊咁樣？咁當然佢哋有啲可能即係可能報得上新聞嘅，咁有啲可能係有啲政治取向啦，有啲咧就驚人哋嚟搞事啦，有啲係各樣那樣，即係其中原因啦咁。咁呢個係純屬推測啦，又或者係即係心底裏已知嘅藉口啦嚇嘅理由係拒絕人入境啦咁樣。咁好多香港人咧，就即係可能去開旅行啦，都有即係去慣咗旅行咧，就唔記得咗一啲基本步啊，係啦，咁你話我有錢啊嘛，有錢大晒咩？我心諗有錢唔係大晒㗎嚇，咁有機會去旅行，亦都可以好好珍惜咯。咁要搞清楚咯，就係話你有案底，好多地方都唔歡迎你嘅。咁如果你話你去到手寫填表入境咁樣，人哋唔俾你入嘅話咧，即時遣返翻去原居地嘅話咧，你好瘀啊，係咯，真係你好瘀啊，咁樣咯。咁你話，哎呀，我咁啊變咗咧，你以後嘅去旅行嘅機會就好慘噶啦。好啦，你唔好講話入境填 form 啊，上網登記啦。咁你不如講下，誒買機票啦嚇，買機票。咁你以為買機票就冇問題咩？好啦，麻煩啦。你話，誒我去加拿大冇問題嘅，OK，我去美國冇問題嘅，OK fine，OK。咁你買機票啦，咁樣，喂，邊度抵喎？邊度咩喎？我哋一齊去旅行啦，咁啊，成班人一齊夾份一齊，哇，去一班人，即係齊娃娃去旅行啦，一齊搭飛機，一齊去成個行程咧，就幾時出發，幾時回來咁樣。咁啊，搭飛機咁啊，你一班人出去玩，咁或者你甚至你話參加旅行團都好啦吓。咁你個個都去玩，係得你一個唔得，咁你就弊啦。點解咧？嗱，如果我譬如話，即係你好多考量啊，點解咧？譬如你話，唉，我去加拿大冇問題，我去唔好話日本，我唔去韓國啦，我去加拿大啦，去英國啦，成咁樣。而家好多香港人都話去加拿大、去美國、去英國噶嘛，話探親啊，哎，我去探我個女啊，我英國個女啊，咁樣。哎，我去探我加拿大嘅，哎，阿仔啊，阿仔娶新抱啊，我已經娶新抱啦，娶老婆啊，我有新抱啦，咁樣。好啦。入唔到境喎，連機票都買唔到噃，係啦。咁有好多時咧，就係話，如果你話哦，直航機票嚇加拿大咁樣，或者英國嗰啲機票咁樣，我當你俾你買到先啦，咁樣你去到當地，人哋有權，因為你唔係嗰度嘅公民嘅話咧，你係冇權阿支阿左有錢大晒嘅，OK？你去到人哋嘅國家，去到人哋嘅地方，你係一個遊客嘅身份嘅話咧，你係乜嘢權利都冇噶，係啦，人哋有權唔俾你入境，亦都有權隨時可以拉你嘅，如果你犯咗法嘅話咁樣。咁啊，當然話，冇人會想有啲有案底嘅人入嚟搞搞震噶嘛，咁樣。咁好啦，咁啊搭飛機，OK。你話加航冇你資料唔緊要，但係如果你話，我依排啲機票平啊，喂，梗係喂，即係香港人好醒目噶嘛，係嘛？即係貨比三家啦嚇，買機票都要格價噶嘛，係咪先？即係精明嘅消費者係咪先？好啦，喂，韓國機好喎，日本機好喎，喂，轉機咧咁樣。咁啊，去轉機咧嚇，咁啊大鑊啦！因為咧，如果譬如話，大韓民國機啦嚇，喺韓國轉機，跟住飛加拿大咁樣，好啦，你機票可能係買咗啊，但係你去到你轉機嘅時候咧，人哋唔俾你轉機喎，因為你搭飛機去韓國嘅時候咧，人哋一睇到你有案底咧，人哋啲嘢而家電腦化，全部入晒資料嘅。以前咧，日本啊、韓國啊，仲要填紙仔嘅時代咧，有機會俾你即係偷偷雞過到關、過到骨。
而家唔係㗎啦，你知嘢全部電子化，何況呢個東張師奶嚇，東張師奶喺韓國有案底啦，犯過案啦，罰錢坐過監啦咁樣，有案底。咁佢可能咧搭飛機去到韓國嘅時候咧，轉機啫，我諗住，我轉機啫都唔係入境，唔係咁簡單㗎。佢隨時唔俾你喺韓國入境，完機折返翻香港。咁你嘅行程、你嘅時間、你嘅金錢就會浪費咗噶啦，真係費時失事啦。咁你後半橛嗰個程點算呢？來回機票點算呢？冇噶啦，係啦，冇噶啦。咁所以就係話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唔好行差踏錯咯吓。即係呢排跟開 News and Streamer 咁樣。咁好啦，咁啊講咗咁耐啊，係嘛？係啦。我講咁耐，講咩咧？咁樣河馬啦，梗係咁樣。咁好啦，咁啊河馬呢啲咁討厭嘅人啦吓，咁啊佢等住入去坐啦，係嘛咁。咁其實咧就係，如果一個人唔係話好似河馬咁令人討厭嘅話咧，咁就即係嗱，好似譬如河馬嗰啲都係叫做 News and Streamer 嘅一類別啦吓，咁啊雖然佢係廣東話界嘅 News and Streamer，咁啊公然犯法啊，仲要大聲夾惡，你吹咩咁樣？咁啊等入去坐啦，咁而家仲要近依個零兩個禮拜，仲要哇，成日話要搞離婚，又咪趕阿伯走，一陣間又話呢樣嘢嗰樣咁樣，跟住又話自己走佬啦，咁啊，一陣間又話要嫁去美國啊、加拿大啊，跟住又話走佬走翻上去大陸啊，哇！真係好多好多廢話噶嘛，好多大話咁樣啦吓，咁同埋即係加上之前佢又有啲咩 deepfake 嗰啲畫啦，即係咪嗰啲影像啦吓，咁啊影嗱，deepfake 呢樣嘢好緊要啊！deepfake 係真係好多時好多地方都犯法嘅咁樣。deepfake 咧同性有關嗰啲咧坐監坐好耐嘅，如果喺韓國嘅話咁樣，即係都係回應翻東張師奶東張師奶喺汗蒸幕度影到人嘅影嘢拍片咁樣嘅影相拍片嘅後果啦即係咁同性有關嘅，同埋而家咧全世界都係講緊 deepfake 啦，deepfake 係都係犯法嘢嚟嘅。即係所以咧，唔好話以為哇，你網絡嘢冇事啊嚇，話 deepfake 即係假嘢嚟嘅 AI 嘅嘢，唔好以為冇事，其實就真係好大鑊嘅咁樣。無良軍師河馬整嗰個 deepfake 啦，關於無良軍師咁嘅嘢，AI 片啦咁樣，有關於性嘅嘢啦咁。而家咧，即係嗰樣嘢就要開始，即係進行即係法律程序啦，咁樣。跟住近呢個零禮拜，哇，兩個河馬慘白喺度互毆啦你打我時，我騎你咁騎爆河伯嘅頭骨啦裂咗啦裂咗頭骨啦，手指骨又斷咗啦咁樣。哇！一個大山婆好老實講，一個40零歲同你一個70幾歲，你一嘢踩咯，真係骨頭脆噶嘛！你仲要以為自己阿伯以為自己孔武有力，大山婆以為你吹咩？我冇整死你，總之我冇殺人就得噶啦咁樣。喂，你傷人喎，仲要搞到頭骨裂喎，手指骨斷喎，咁樣邊個傷啲咧？咁樣同埋一個騙子一個老千。真係騙子遇着老千，兩個就喺度即係做大戲咁款。所以咧，即係都係嗰句啦咁。即係總之河馬咧，以前喺拘留所坐過2星期又好21日又好咁樣啦即係大陸講緊即係疑似啦、懷疑啦、當年啦自己又拍過即係疑似啦、懷疑啦即係誒又拍過三級片真君咩真君乜乜乜咁我唔記得咗啦。實在太多嘢啦佢。咁啊之前再前一排即係前一排搭巴士又揾把遮嚟話打人啦，攞把遮嚟打人啦，跟住用部手機攞嚟即係影人哋，影到人哋即係懟落人哋塊面啊，懟剩十 cm 到2、3寸到咁樣，又話點啊你吹咩啊咁樣，哇真係！如果你條街度成日都見到呢啲咁嘅潑婦咧、野蠻唔講道理咧、冇邏輯嘅人咧，你都幾辛苦啊咁樣啦。
咁我老實講嗱，大陸嘅嘢咧，佢又可能係大陸有好多假嘢噶嘛，咁可能佢又報佢個年齡可能係假，佢個名都可能係假嘅，改嚟改去又揾即係身份啊啲咁樣，好多假嘢咁樣咁樣。但係你可能可以隱瞞到，但係如果你喺香港有案底犯案嘅話咧，就唔係咁容易可以遮到噶咯噃咁樣。咁如果你話有案底嘅時候，你仲想出國啊？係嘛？咁你仲想即係即係仲想點咧？係嘛？即係我就覺得唔好咁啦，唔好咁核突啦，係嘛？即係其實即係哎呀大山婆嗰啲咁樣，即係即係冇悔意不特止，仲要係聲大夾惡喺度周圍鬧人，呢啲咁樣嘅價值觀同埋佢嗰個所謂三觀不正啦，咁樣同埋佢又亂咁噏嘢啦，又耶穌，又咩咩觀音護體，又信唔知咩佛咁樣，咁啊哇，真係搞到滿天神佛啊，係咪啦？都得罪連唔好話得罪人啊，得罪全世界嗰啲廣東話界嘅人啦吓，即係男女老幼都得罪之餘，仲要得罪埋啲神佛啊咁樣。咁啊，即係可能相由心生啦吓，咁相由心生係啲廣東話好似唔正啲啊。咁啊，哇，於口於氣，搲口搲鼻咁樣，食嘢又嚼咁樣。哇！你都幾麻煩啊，即係幾辛苦啊。你對住佢有時所以我之前咧聽到咧，直情係嗰個討厭程度，河馬嗰種討厭程度咧，即係直情係令到我咧係哇發噩夢啊，都見到個死樣啊，咁死樣啊嘛。咁啊，希望佢快啲入去坐啦，有咁耐坐咁耐添啊。每單案件都希望佢繩之於法啦。咁啊，希望喺呢個網絡界又好，喺呢個即係喺條街嗰度又好嚇，即係可以得，即係唔好放呢個人出嚟，唔好呢隻河馬放出嚟咧，咁啊，即係周圍搞事啊，冇人安寧啦咁樣。咁啊，喺網絡界，喺廣東話嘅網絡界，希望係有一片淨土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咁樣。咁亦都希望有咁耐坐咁耐，就唔好好似啲其他啲 news streamer 咁，即係一個 snap on the wrist 咁樣啦嚇，即係打下手板仔咁樣嘅好輕微嘅懲罰啦，即係唔好希望係咁樣啦。即係點樣咧？就係話，我坐3個月監啫嘛，即係好似可能佢之前啊懷疑啦，或者啦，可能啦，我要咁樣講先得嘅。喺大陸因為咧去拘留行政拘留咗21日又好2個禮拜又好，咁啊，因為爛賭啊嘛，爛賭啊走去冇得斬手指啊，去行政拘留咁樣。咁啊，真係叫做 snap on the wrist 啦，咁啊，咁啊，打下即係好似即係好輕微嘅懲戒咧，咁啊，真係對佢嚟講好似拗痕咁樣。因為呢啲騙子啊、騙徒咧，你唔俾啲嚴重啲重罰佢嘅話咧，佢根本就好似覺得都唔係啲咩嘢嚟嘅啫咁樣。咁而且就係話，如果你話，我判咗佢嚇，如果可能今次啊，無論佢係傷阿伯又好，傷阿慘伯又好，攞把遮去打人又好咁樣，兩單案啊，咁啊又或者佢無國界嗰度開，即係如果有人去告佢嘅，咁就嗰度錢銀民事嗰度又好啦，刑事民事又好啦咁。如果其中一單案啦嚇，或者係無良軍師啊嗰啲 AI deepfake 嗰啲3級片又好啦咁樣。咁如果佢係判咗，即係是但一單啊，假設嚇，假設如果是但一單係判，我坐2、3個月啫嘛，坐1年好未啊？咪當入去嚇，入去坐下咯，有人養啊，有飯食，不知幾好啊咁樣。可能個心態佢仲要搞笑到之前睇佢嗰個直播咧嚇，就話：哎呀，入到去有冇得玩直播㗎？開直播嘅咁樣，咁啊，即係我真係你冇嘢啊嘛？坐監都可以玩開 live 咯，開 YouTube 直播賺錢啊？唔好玩啊，係咪？即係有時覺得哇，真係好恐怖啊！啲人係咪真係？唉，我都唔即係我唔知咩構造啦吓，啲人咁樣。咁佢係永遠學唔到嘅，係咪啦？如果你啊，哇！如果可以能夠整佢坐翻3、5、7年咧，哇！咁就差唔多啦，係咪？咁就先至係有一個叫做可行性，即係正正式式。
真係一個懲罰咧，咁就好啲咯。佢坐1年3個月，行政拘留21日，nothing man，係咯。即係冇咩特別咯嚇，咁啊即係真係拗痕啊！咁咪當咪入去好食好住啊嘛，有人你哋啲香港人啊，俾埋錢我去坐監食啊，養埋我啊，不知幾可啊咁啊，咁你死啦！佢咁嘅心態咁樣。唔掂啊，唔掂啊，咁樣啦。咁啊好啦，咁啊即係 Newson Streamer 啊、河馬啊啲咁樣，而家你係個個禮拜啊，唔係一個咪一日咪一個禮拜每隔日就要走去警署報到啊咁樣啦嚇咁啊又沒收咗嗰個即係證件啦，就唔可以離開香港啦咁樣。咁其實而家都開始真係要埋佢單㗎啦嚇，即係你玩咁耐都要七七八八啦，係嘛？即係香港政府又好，警察個部門又好，即係司法界又好，係咪即係又要開始，即係係咪要開始即係埋佢單呢？咁樣？咁希望就即係而家先好老實講，河馬眼白事件而家先至係戲肉啊，係啦。因為大家都想去睇下佢點樣收皮啊嘛，咁樣即係你唔好走出嚟煩啊，咁樣啦。我就係想睇下你哋收尾嗰幾年啦，同埋你點樣得到應得嘅懲罰啦，應該要咁樣。咁啊，即係唔係話細路仔咁樣，咁你即係誒，不知者不罪，小朋友嚇細路仔唔識世界，咁啊不知者不罪係嘛？濺口水講話，我呸咁樣。冇得咁噶啦，做咗大人之後都冇乜咁噶啦。咁如果你話，好彩嘅，好心有人提你嘅，咁你知道哇，好收手啦吓咁樣。咁啊，即係啦，咁啊，都係嗰句啦。咁希望河馬慘白早日收皮啦。咁啊，因住收尾嗰幾年啦，即係做錯事咧，做埋啲衰嘢啦，無論係有冇法律制裁都好啦，真係有報應嘅呢個世界，我比較相信有報應咯。咁樣啦吓，咁好啦，咁啊講呢個題目就講到呢度先，咁我可以講下下一個題目先啦。遲啲咁啊講另外一個題目。好啦，大家好，溫哥華直播開始啦，開始啦，翻嚟啦，翻嚟啦，咁樣，咁好啦，今日嘅題目咧就係講乜嘢咧？就係錢係冇錢就萬萬不能，但係有錢唔係大晒。今日講錢係咪啊？講錢，唔係嘅，今日咧就係講有乜嘢係錢係買唔到嘅咧？咁樣。咁啊，可能好多人都講話，嘿，呢個題目啊，真係 easy 執啦，咁樣，咁啊，即係當傾下閒偈啦，咁樣，咁啊，即係傾下閒偈咁樣。咁我啱啱睇到一篇，即係睇到一張相啦，一個 screenshot 啦screenshot 咗一個圖，一張片啊，一個 picture 啊，係啦。
咁啊，即係都係講下，誒，即係點講咧？即係人哋話，唉，真係冇錢啊，依家窮到窿啊咁樣。咁啊，呢個世上邊咧好多嘢咧，咁啊，即係錢唔係萬能嘅咁樣。咁啊，不如講下，喂，有啲乜嘢係錢係買唔到啦？咁啊，我話好多人都知啊，佢話我知咁樣。咁啊，健康啦嚇，財富係買唔到嘅，你幾多錢都冇用，你腰纏萬貫，但係冇咗健康，你臥床一路永世都臥床嘅時候，你乜嘢希望啊，乜嘢鬥志啊都冇噶啦，咁咯嚇。咁啊，咁啊，係啦，咁有好多時咧，我成日都即係覺得香港人啦嚇，即係好揾錢至上係嘛，即係你阻人發達猶如殺人父母啊係嘛，係嘛，咁啊，即係都係嗰句啦咁。咁啊，即係錢有好多嘢，咁可能有好多，即係我見過好多個 case 啊，即係香港人啦，見過好多個 case 啦，就係話後生嘅時候咧，係去付出去付出自己嘅健康，去換取去賺取金錢。但係到老咗嘅時候咧，就啲病痛啊，即係後生時候捱生捱死捱壞咗件胚啊，個身軀啊件胚啊。到老咗啦，或者開始上咗年紀之後咧，就用翻佢後生時候賺翻嚟嘅錢去醫啲病啦吓，即係老咗嘅時候就多病痛啦咁樣，即係比一般人多病痛啦咁樣，咁就即係都係即係好似一個惡性循環咯。咁到話真係揾到錢嘅時候就哇周身病痛啦，臥床啦，睇醫生啦，哇！食飯嘅時候咧就食飯前要食藥，咁啊成扎藥丸啊噼里啪啦啪啦咁樣，好似哇開餐咁啊！依度食一粒，嗰度食一粒咁，餐餐都開飯之前咧就食定兩三粒藥丸啊，長期病患又飆晒出嚟啊咁樣。咁有啲可能唔好彩嘅，就可能有癌症啊，或者可能有啲可能好大，好唔係長期病患，唔止長期病患啊，可能係有啲絕症啦，有啲可能好大病啦，咁樣捱壞咗個身體就捱咗個大病出嚟啦，咁樣。係好可惜嘅咁樣，咁所以我成日都話香港人好搏，揾好多錢，但係都要顧住個身體咯。咁即係唔好捱壞個身子啦。咁同埋香港係真係生存啊嘛，唔係生活啊嘛，少個崩都唔得，真係好無奈嘅。你唔揾錢咩？咁你出去你真係少個崩都唔掂嘅香港，咁即係福利又唔係話咁多啦，咁同埋香港人嘅精神就係話我能夠靠到自己嘅，揾到個錢就揾到個錢啦，因為即係老來冇依靠，咁啊多個錢喺身，呢個係啱嘅，我都覺得係啱嘅咁樣。咁但係即係個環境有好多時係環境逼成啦，壓力又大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都係好難講嘅，係啦，咁即係冇辦法啦。每個人個環境啊，即係生活環境嗰個經濟狀況都唔同咁唔係個個都有李嘉誠咁有錢噶嘛嚇。咁但係就算有李嘉誠咁有錢，咁而家都即係少咗露面啦，人會老啦。咁同埋有好多時咧，你以為揾到錢就可以做好多嘢，但係年紀大嘅時候咧，有啲嘢係喺某個年齡做嘅時候咧，先至得嘅。如果到你大個咗，即係大個咗啦，先嚟做嘅話咧，可能你冇腳骨力啦，冇氣力啦，心態唔同咗啦。有時你就係話，我哋以前我成日都有一句英文咧，成日都講嘅，即係傾閒偈嘅時候都會講，就係話：When you were young and stupid，係嘛？Young and stupid 呢個 keyword 啊，咁咧就話即係我諗係廣東話，我哋都會講翻做年少輕狂嘅時候啦吓，咁有啲人咧可能選擇過一啲好糜爛嘅生活，咁到大個咗嘅時候咧，就即係冇錢啦，或者可能佢後生嘅時候，過住啲糜爛嘅生活，咁到老來啊，即係做咗啲好唔應該做嘅嘢，咁到老來嘅時候就有報應啦，咁樣，咁啊，即係都係嗰句啦，咁每人嘅選擇都唔同嘅，咁樣，咁啊好啦，咁啊冇錢喎，咁啊即係冇辦法啦吓，咁啊健康啊，咁啊講健康啦，咁樣。
咁啊，有一樣另外一樣嘢咧，就係 manners 啊嚇，manners 啊，manners 啊嚇，或者係誒係啦，manners 啊，即係可能你話，哎，我幾有錢啊，哎，真係我可能咧，我係好努力賺好多錢咁樣。咁錢同你嘅人行出嚟有冇禮貌咧吓，咁啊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可能咧你即係係啊搵到好多錢啦，但係嗰個冇禮貌喎咁啊，即係藐嘴藐舌啊咁樣。我搵好多錢啦，我有錢大晒啦，你吹咩咁樣？即係出到嚟食飯啦吓，即係大家同台食飯啦，一班人出嚟玩一齊食飯好，咁你有時都會睇到嘅。咁有啲人咧，即係啲 table manner 啦，唔好講其他嘢，最簡單最容易睇到嘅就話，一班舊同學出嚟食飯，咁可能即係大家都，即係各有各生活啦，咁啊又各有各嘅朋友啦，咁啊即係可能即係好耐冇見啦，咁樣即係約埋一班即係同學出嚟食飯咁樣啦，因為各有各自己嘅朋友，有自己嘅生活，有自己嘅家庭。有自己嘅方向，即係可能讀完書畢咗業之後，各有各嘅道路要行啦咁樣。咁但係有啲嘢咧，就係錢係買唔到嘅。好啦，聚舊出嚟食飯就哇，乜嘢好多嘢睇嘅，係啦，好多好多嘢睇。咁樣咧，我講一個故事啦，咁樣。咁樣咧就係話，有個有其中有一個人，佢本身都係魁仔嚟嘅，讀書嘅時候都係魁仔嚟嘅。可能佢又揾好多錢都唔定嚇，咁但係咧，咁啊，我唔理佢用咩方法揾錢啦嚇，可能佢都幾有錢啦，揾到啦，揾到啲錢咁樣啦嚇，咁啊到聚舊嘅時候出嚟食飯啦，咁樣咧，無論你係幾多錢攞出嚟食飯都好，夾錢出嚟食飯，搭錢出嚟食飯都好啦嚇，咁樣。你可能咧突然間就係話財大氣疏啊，財大氣粗，係啊，一人對一支啤啦咁樣。依句嘢咧就好睇你嘅 manner 啦。好啦，又或者到你出嚟，大家約出嚟食飯咁樣，喂，我哋今次食西餐啊咁樣。好啦，你大把錢都冇用，你出到嚟大家坐埋同一張台，人哋啊邊隻手揸刀，邊隻手揸叉，邊成個台面即係啲刀刀叉叉啊，啲羹啊擺晒喺你面前啦。咩時候用咩叉，咩時候用咩刀，淨係叉都有兩三隻，刀又有兩三隻，匙羹又有兩三隻，左啊右啊，仲要隻碟嘅上邊都擺埋喎。哇，咁多架撐，食乜嘢啊？咁樣你唔識咁啊亂咁攞嘅時候咧，人哋就會即係大家同一張台食飯。你冇 manner，哇！求其咁樣，即係拿支匙羹係咁拔拔拔撥撥撥咁樣，又或者你攞個叉，攞隻叉，攞把刀咁樣，係咁死鋸爛鋸，但係你攞錯咗把刀同攞錯咗把支叉喎，咁樣。你應該有支鋸扒嘅刀，咁你又攞咗支即係搽麵包嘅刀我嚟鋸扒咁樣，咁就笑大人哋個口啦，係嘛？咁又或者，OK，你 table manner 冇嘅，即係哇核突到咧，咁啊，人哋有條毛巾仔係幫你愛嚟墊住個大髀嘅咁樣，咁啊或者你係細路仔咁樣，我話你攞嚟攝住喺個衫領度都仲 OK 咁樣嚇，男仔愛嚟攝住個衫領都仲 OK 咁樣。哇！你又唔係，攞嚟咧就又抹面啦，又抹手啦，咁啊撩下依樣撩下嗰樣啦，就攞嗰張台布啦即係毛巾仔啦佢就咁啊愛嚟又抹嘴啦咁樣。有時有啲人咧，有啲女人啊，愛嚟抹唇膏，Oh my god！我嚟抹唇膏啊，嗰條毛巾啊，真係唔使要啦。咁同埋嗰啲毛巾咧，係真係俾你嚟墊一墊個大髀咁樣，即係好優雅嘅。你同台食飯，哇！有啲嚟抹唇膏啦，啲男人嚟就左攝右攝抹汗抹頸啦，咁啊有啲係攝落個衫領度啦咁樣。哇！真係見到眼都突埋啊！即係大家都係
即係同一間學校出嚟，你可能可以冇 table manner 都得嘅咁樣。咁就算你話你幾有錢都冇用啊，可能你喺你嗰個工作嗰行可能揾好多錢，但一出到嚟食飯就覺得哇，唔係啊嘛，咁啊，即係都幾核突嘅咁樣。咁好啦，咁啊呢啲係錢，你多錢都冇用嘅，你出到嚟係咩人就係咩人啦咁樣。咁啊，同埋都係啦，就係話錢買唔到嘅嘢係咩咧？moral 啦嚇，嗰個價值觀啦、道德啦嚇咁樣。咁有啲人咧，可能即係嚇啲即係高官啦嚇，或者啲777啊、689啊，又或者有啲人啊即係掃把頭啊嗰啲啦嚇咁樣。就算你話去到美國跟個教授學嘢，又攞埋咩 Master 定 Doctor 定 PhD 咧，乜嘢學位翻嚟都好啦，咁樣你個價值觀冇就係冇噶啦，係咯，咁你唔會話即係人衰把口衰嚇，即係道德上啊價值觀可以轉變嘅時候咧，你讀幾多書都冇用啊，幾多錢都冇用啊，你大把錢走去留學又點啊？或者你話你大把錢，我係誒誒乜嘢交通工具嘅總裁都好啦嚇，我又唔可以講得咁咩啦。香港有幾多個交通工具係好似條龍咁樣地龍咁樣捐嚟捐去嗰啲咧嚇，咁你都冇用噶。又或者你讀幾多書，但係點知咧你就係即係人渣嚟嘅嚇，乜嘢道德高地冇噶啦，嗱喳招盡出咁樣。咁你係啊，你可能你人工好高啊，身價好高啊，好有錢啊咁樣，但係啲道德上嘅嘢咧，係錢係買唔翻嘅，係啦，買唔到嘅咁樣啦。咁同埋嗱就係尊重啦嚇，respect 尊重啦咁樣。咁你如果你幾多錢都好啦，你個人衰，你出嚟做出嚟嘅行為啊，好衰嘅咁樣，好乞人憎嘅，咁好似河馬咁樣啦咁樣。咁你又唔會得到人哋尊重咯。咁如果你話，你講一套做一套，好似河馬嗰啲咁樣，又講大話，又講一套做一套，一陣間又話依樣又嗰樣又依樣咁樣，哇，好煩啊！即係唔會有人尊重你咯，人哋只會覺得你做緊小丑戲咯，出嚟即係你唔搞事嘅，就唔好惹嬲人哋。如果你喺度亂咁講嘢嘅話咧，咁啊當你做小丑戲咁樣得啖笑咯，咁樣。係啦，咁啊，係啦，咁啊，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性格啦。性格就唔係話可以用錢係買到翻嚟嘅咁樣啦。咁錢即係性格嗰樣嘢，咁可能你係節儉嘅，又或者你呢度所慳又慳嘅，或者你中意係洗腳唔抹腳嘅，或者可能你嘅性格係好開朗嘅，好沉默嘅，或者好內向嘅，好外向型或者係內向型，或者哇你好中意講嘢嘅，又或者係即係好中意寫嘢嘅，又或者好中意拍嘢嘅，又或者好中意睇電視嘅，哇！即係嗰啲習慣啊，好中意即係嗰種性格就係話，我唔睇電視咧，我唔舒服嘅咁樣，或者係我性格就係好中意開朗嘅，我中意周圍去玩嘅咁樣。咁呢啲係錢係買唔到嘅咁樣啦，因為你個人係咁就係咁噶嘛，唔係話我有錢就可以哇，即係完全180度去改變咁樣，唔係嘅，呢個錢係買唔到嘅。錢可能某程度上影響到你嘅生活模式啊，你嘅習慣，但係性格係唔可以用錢買嘅咁樣啦。咁啊，同埋 common sense 啦吓，咁啊 common sense 咁樣，咁 common sense 呢個係中文係咩啊？common sense 啊，咁啊用錢即係唔可以用錢買嘅咁樣 common sense。咁有啲即係認知啊，一啲好多嘢係好多人都即係好多人都識嘅嘢咁樣，即係啲邏輯上嘅嘢，你唔係話用錢就可以買到咯咁樣。咁啊，即係可能好 common sense 嘅。喂，過馬路要小心咁樣。咁啊，即係你唔可以話過馬路橫衝直撞 common sense 噶啦，係嘛？咁你過馬路啊睇燈噶嘛，個燈眨下眨下你就最好唔好過啦。呢啲 common sense 嚟噶嘛？你點知佢幾時話你跑跑下過緊馬路行下行下，突然間斬完手板燈咯喎咁樣？喂！
喂，人哋綠燈開車喎，你仲過緊馬路啊？喂，呢啲叫 common sense 啊！你斬燈你就唔好過馬路啦，你咪等下一次咯咁樣。咁下一次轉燈又可以過得嘅啫咁樣。咁有啲 common sense 咧就係唔係話由錢可以買到嘅咁樣，即係過馬路呢個即係一個 example 啦咁樣。咁好啦，下一個咧就係 trust 同埋 integrity 啦，兩個撈埋一齊講啦嚇，集合埋一齊講啦咁樣。咁就係乜嘢咧咁樣？Trust and integrity 誠信啊，一個人咧有冇信用啊，或者係咪誠唔誠實咧咁樣？咁係錢係買唔到嘅，咁你即係河馬就係一個好好例子啦咁樣。咁啊，誠信嚇，咁佢都冇誠信噶啦，一時一樣講完又係大話，有咩？一陣間又話我代表無腳甲醫生，誒收你哋啲錢啊，捐錢咁樣啦吓，喂，佢攞咗啲錢啊，而家千幾蚊，有冇捐到去無國界醫生度咧？咁樣，即係啲人都喺度嘈緊噶啦，咁係咪應該得到法律嘅制裁咧？咁樣，我哋個千4蚊俾咗無國界醫生未咧？係嘛？即係你唔好話喺度講大話，你話人哋信你就話俾錢你啊，即係透過你咧就去捐俾個無國界醫生咁樣啦咁，但係你都冇做到嘅，係咪？講大話，啲錢收咗啦，啊仲要反口添喎，就話即係你哋咁衰，我唔捐啊，我攞翻啲錢，我留翻啲錢嚟啊，可以扮靚買衫食飯啊，不知幾好啊咁你真係呃人嘅咯噃咁樣。咁啊，呢個係冇誠信啦，你冇誠信啦，冇 integrity，冇 trust 啦嚇，即係你講乜都冇用，冇人會信你㗎啦。咁你就算你話下一次嚇，即係下一次我又話要，阿河馬又話，我哋又要去捐錢啊咁樣，你估有冇人再信你咧？你講幾多次都冇用啊，一次不忠，百次不容啊，係嘛？咁即係呢啲咧，你話幾多錢都冇用啊，買唔翻嘅咁樣啦。咁啊，同埋class 啦嚇，下一個就係 class 啦咁樣。一個人有冇 taste，有冇即係質素啦嚇。咁啊，睇到河馬就出晒嚟啦。河馬你可能好多香港人，我唔使講咁多嘢，即係我唔使講咁多啊，淨係一個河馬就已經係表露無遺啦，冇 class 就冇 class 啦嚇，即係食嘢就嚼啊，即係呢啲即係低端人口就即係低端人口，冇乜 class 嘅係嘛？class 啊嘛，即係都唔係唔同層次係嘛？即係唔係唔同層次啦嚇，食嘢就哇個嘴搲到咧，我都扮唔到啦咁樣，咁啊，即係唉好核突啊！見到佢食相啊，真係難睇到咧咁樣，咁啊都係嗰句啦，咁啊即係於口於鼻啊，搲口搲鼻啊，又話誒啲咩咁啊？啲燒賣好難食嘅，你唔算，真係扮唔到啦，扮唔到咁多啦。咁啊，係啦，都係嗰句咁，即係一個人冇 taste 冇 class 啦吓，即係低端人口啦吓，即係平民啊，即係平民，廟街又即係廟街，你唔可以話即係嗰個有一句，佢有以前成日掛到嘴邊講唔出添，嗰個咩，即係唔好以為係即係嘛嗰句叫咩？即係唔好以為話誒，即係係咯，嗰句就話咩？着咗龍袍都唔似咩？着咗龍袍都唔似咩太監啊？定乜鬼啊？太監咩？嗰個即係總之係唔係你就唔係你咯，你行出嚟個樣，你就算你係哇着到身光頸靚都好，同柔情即係同柔情。你點樣？你係咩料咩人？你呢啲係錢係買唔到嘅。即係好似係以前由細到大，成日都見到啲即係啲強國人啦吓，啲強國人，我哋點解成日都覺得哇頂佢哋唔順咧吓？咁佢真係嘅。你係窮人就窮人，你突然間一朝得即係一朝發達啦，嗰啲暴發戶啦嚇，或者一朝得志啊，語無倫次咁樣啦嚇，即係好多即係包括河馬在內啦嚇，即係有時好似以為自己好懶醒、好叻咁樣。咁啊，即係以前細個成日由細到大成日都見到㗎咋，啲大陸人啦嚇，啲強國人啦嚇，哇！突然間暴發咗之後咧，廿文廿武啊，財大氣粗啊，即係。
你講句嘢都好似大大聲，大聲就好似有 class 咁樣。你都高即係由低端人口咧，就突然間變咗做有錢人啊咁樣。你有幾多錢都冇用，你真係好市井之徒就市井之徒，成日行過你着件衫，我走去G2000啊，或者係着阿瑪尼咁樣買件西裝啊。又要話俾人哋聽，你係要着到有錢買衫啊，幾靚啊，身光頸靚啊咁樣。但係你就永遠都要留住嗰個 label 個嘜頭喺個衫袖嗰度，又或者我要晒命買名牌咁啊！哇，個 logo 咧，即係由頭頂着到落腳趾尾都係 LV 啊、Gucci 啊咁樣打晒格仔咁啲衫啊、啲衫褲鞋咪打晒格仔啊咁樣。咁啊白沙池條皮帶又閃閃令啊咁樣，着到身光頸靚啊，全部都名牌，又閃又格仔又成咁樣。但係你行到出嚟，人哋一睇你，You man so cheap，you know，冇 class 冇 taste，同油情真係同油情。廟街唔好以為自己喺廟街出到嚟就係鳳凰先得㗎，係嘛？咁啊，即係都係嗰句啦。你着到身光頸靚，點叻都好，人哋一睇知道你冇料之人。你有幾多錢都冇用，你扮到自己幾靚都冇用。冇 taste 冇 class 就係冇 class。你唔人哋一行出嚟個身價，你有冇 taste 有冇 class，人哋睇得出嘅。唔係話你着到一套 G2000老西，跟住又貼即係嗰個嘜頭手袖嗰個嘜頭，永遠都唔剪嘅，成日都要伸一伸隻左手話俾人哋聽，我呢套係 G2000啊，我呢套係着 Armani 啊咁樣。Oh my god，you know，真係唔係好掂啊！頂佢唔順啊，係咪啦吓？咁啊，同埋最後啦，最後兩個 item 啦，兩樣嘢咧都係用錢都係買唔到嘅。咁啊，最後啦吓，尾二嗰個咧就係尾二嗰個咧就係乜嘢咧？就係呢個係 patience 啦，patience 啦咁，patience 啦，耐性啊，有冇耐性啦吓咁。咁啊，唔好以為話我俾錢你，你教我嘢啊！啊，唔該你好聲好氣啊咁對我啦，咁樣。咁啊，即係有時咧，有啲又或者有啲教師啦，有啲教人嘢，有啲老師啦，或者補習老師啦吓，或者教人東西嘅朋友啦吓。咁樣咧，即係好掹憎嘅，即係尤其是香港人啊，香港人嘅性格就係急趕快、掹憎、冇時間、冇耐性，係冇耐性呢樣嘢咧，係錢係買唔到嘅，即係冇得扮出嚟嘅。你冇耐性咧，可能媽媽叉叉快脆啲啦你，阿毛阿成咁啊，咁又或者即係一嘢就媽叉你啊，即係咩三字經都出埋嚟嗰啲啦吓，即係。呢樣好反映就冇耐性同埋冇 class 啦嚇，冇 respect 啦嚇，即係好多嘢都包含晒，冇 manner 啦咁樣。咁啊冇 patience 啦嚇咁。咁有時有啲人咧就話有啲老師咧教書咧就唔好識教嘅，即係可能咧佢學嘢可能讀書好叻，或者學嘢好叻好快脆。咁但係咧佢哋唔識教人嘅，即係佢係即係或者教人嘅時候咧就話死蠢，咁蠢㗎，學嘢學得咁慢咁樣。嗱，有時將心比己，我學得嘢快，我學嘢好快上手，哇，醒目嘅，學得快。你唔可以用自己嗰一套去代入人哋嗰度，就覺得我學嘢咁叻咁快，你一定都要學嘢咁叻咁快啦。嗱，呢個邏輯上就係一個問題啦，係冇 correlation 嘅。咁你學得快即係你嘅事，但係唔代表我學嘢學得快嘅喎。咁如果你係冇耐性去教人嘅時候，你又掹整嘅，你個人係好暴躁、好掹整嘅，即係好脾氣暴躁、好掹整嘅，咁你就唔好教人嘢啦。因為咧，你冇耐性去教人嘅話咧，受教嗰個人咧，佢亦都唔會開心。學習係一種即係耐性啦嚇，教人同係點樣去教人都係一種學問嚟嘅。有冇耐性咧？唔係話你扮出嚟嘅，係你訓練出嚟嘅咁樣，唔係用錢可以買到嘅。
即係嗱，我俾錢你啊，唔該你咧就好好耐性去教我嚇，咁樣我俾咗錢你咧嚇，你又唔該你啊，好聲好氣啲嚇，係嘛？我要你教幾耐就教幾耐啊，我唔識就教到我識為止啊，咁樣。就算人哋幾好耐性都好，唔係話俾你咁樣用錢嚟買翻嚟嘅喎，咁樣。咁好啦，就算人哋幾有耐性都好，或者人哋用唔識，即係可能人哋好叻，但係佢唔識用一個方法教你啦，或者佢用嗰個教學個方法係同你嘅接受能力係唔得嘅時候咧，咁唔夾就係唔夾嘅。你唔係話可以用錢去買佢嘅，你可以用錢去買人哋嘅時間去教你嘢，你可以用俾錢去上堂去學一樣嘢翻嚟，學一樣新嘅知識，學一個新嘅技能。但係你唔可以用錢去買人哋嘅 patience 耐性嚇。即係可能咧，你咁樣嘅態度去揾人咧，你俾錢去人哋教你咧，你咁樣去對人嘅話咧，可能人哋都冇耐性噶，人哋可能話你有錢大晒啊，我唔教你咪唔教你咯，咁樣啊，都有機會係咁樣噶。咁啊，即係呢個比例呢個故事啊，唔知啱唔啱你啦吓。咁尤其是咧，有啲教琴老師啊，即係人夾人緣嘅，有啲教琴老師佢嘅教學方式可能未必啱，但係有啲家長咧就話我俾咁多錢你教我個女，教唔識我個女嘅，咁樣鬧，你唔該你俾啲耐性啦，你一定係冇耐性啦，啊，你識唔識教㗎你咁樣，哇！我一聽到呢啲咁樣嘅案例咧，我就覺得呢啲家長咧就真係冇 patience 啦，你多多錢都冇用啊，係咯，即係我曾經都係見過呢啲咁嘅例子啦，咁樣有錢唔係大晒，你咁冇 patience 嚇，即係冇耐性咁啊，一嘢就孖叉人哋，唔會去深究，唔會探討，唔會問點解人哋教極你個女都唔識彈琴，彈得唔好，彈得人哋唔夠快，人哋考到10級，你又考到7級，你個女考到7級咁啊咩？哇！我一聽到呢啲咪即係升降機，唔係直升機家長啊，啲虎媽咧真係哇恐怖啊！有錢大晒咩？你買人哋嘅 patient，你自己個女學唔學到，接受能力得唔得先？即係你諗下呢個方面先啦，咁樣。咁好啦，最後嗰樣嘢係咩咧？要咩錢係錢係買唔到咧？就係愛情啦。係哇，快脆啲講啊！河馬你睇下河馬同咩？你估真愛嚇愛情？你估我用錢買到嘅咩？嗱，河馬慘白，老千遇着騙子，騙子遇着老千。哇！你以為即係呢啲忘年戀啊，即係大石廿幾卅年咁樣，你以為佢真係愛你咩？用錢嚟買你嘅肉體，佢都話：哎，我要將你嘅肉體私有化咁樣。你估呢啲真愛咩？哇！我哋大家好明眼人一睇就知啦，佢睺住你嗰450萬嘅啫嘛。你估佢真係愛你咩？冇玩啊！佢咁樣嘅尊容啊，即係揾到啲咩男人啊？你唔該整整先啦吓，即係我哋把口都好衰啊嘛。因為河馬呢啲咧，我哋真係把口可以好衰嘅，係嘛。咁啊，慘白呢啲衰人，我哋可以都話到佢好衰嘅咁樣。咁好啦，咁啊，即係都係嗰句啦，就係話愛情啦嚇，真愛就唔係用錢可以買到嘅。咁啊，河馬同阿慘白呢啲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佢啊睺住佢嗰450萬，咁啊阿老千慘白咧就睺住人哋嗰副肉體，咁人哋都70幾歲、80歲啦，都嚟緊啦。咁啊都唔好諗住話揾第二春係同你真愛啦，係嘛？咁樣即係幾廿歲仲喺度 do 嘢係嘛？係嘛？咁啊，即係唔好玩啦，真係可以收皮啦你，咁樣啦。咁好啦，講咗咁耐，咁啊，即係都係啦。咁啊，講咗成半個鐘頭啦。啊，錢有啲乜嘢係錢係買唔到嘅咧？咁樣咁啊好啦，咁啊即係都講到咁上下啦。咁啊，今日呢個題目又講完㗎啦。咁啊，下次講乜嘢咧？咁啊，就賣個關子先。咁啊，下次咧我就會又講另外第啲話題嘅。咁啊，如果你有興趣嘅時候咧，就記得咁啊入嚟聽啦，係嘛？撳定個 like 啊，撳定個鐘仔咁啊，即係 subscribe 咁樣就可以入嚟聽下。誒，有啲咩八卦嘢，又或者有啲咩資訊性嘅嘢，咁我可以即係分享下、睇下咁樣啦。咁好啦，咁啊講完啦，係咁先。
好啦，今日嘅節目完啦，拜拜啦，係啦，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咁啊咧係食飯啦，而家幾點啊？而家喂夜晚8點半啦，喂我要洗埋啲碗先，係啦，咁啊冇啦，係咁多啦，今日咧歡迎留言啊，咁啊咁啊即係係啦，咁啊遲下再開 live 嘅時候咧就再有通知啦，咁樣。咁我喺第二啲頻道啊，或者係第二啲網絡平台咧都會打滾嘅。咁咧，如果你會撞到我啊，就會同我 say hello 啦，咁樣即係暫時有啲秘密唔講得俾大家聽住嘅，係啦咁。好啦，咁啊冇啦，咁啊唔講咁多啦，係收檔啦，食飯啦，8點半啦夜晚。咁啊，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週末啦。咁啊係啦，咁啊睇下出邊嘅景色先啦，即係而家開始天黑啦，8點幾係啦，8點幾開始天黑噶啦，咁啊，好啦，咁啊講完噶咯噃，係啦，呢個雪咩類似賓賓嘅啲米果嗰啲餅包裝嘅，係啦，咁啊好啦，咁啊仲有啲咩咧？冇啦，係咯。今日差唔多講完啦，咁啊有時間得閒嘅話咧，就可以開下個 live chat，咁啊可以同大家傾下偈啦，咁樣網絡上我係做緊其他嘢嘅，咁啊有自己嘅平台啦，有自己嘅 channel 啦，咁呢個咧都係音樂平台，咁啊即係勿忘初衷嘅音樂台啦，咁啊即係會播放多啲音樂嘅。背景音樂嘅，咁即係開 live 嘅時間就未必咁多，咁啊但係咧本身呢個音樂台，咁我就會做翻音樂為主啦，咁啊歡迎大家入嚟聽咁樣啦嚇，咁如果中意留言嘅可以留言咁樣啦，咁啊想揾我嘅得㗎，你睇到你可以喺個about page 嗰度咧就會見到我個 email address，咁你可以 send email 俾我啦，咁樣。係啦，咁啊 live chat 咁啊遲啲啦，咁我即係不定期啦嚇，咁就如果有時間咁我就開個 live chat，咁啊可以即係俾大家入嚟叫做留言傾下偈啦，咁好啦，咁啊唔講住啦，仲有其他嘢做，8點半8點踏7啦，食飯好啦，咁都係講得先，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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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收檔。好，拜拜。